好多人活到咗60歲都未計過呢筆數嘅。外面賣你幾十蚊嘅豉油，其實自己喺屋企整成本只要2蚊雞啊！而且用1斤嘅黃豆就可以釀出5斤啦，做一次夠成家人食好幾年啦。關鍵做法仲好簡單添，睇完呢個視頻啊，你就學得識嘅。準備2斤嘅乾黃豆，用清水浸5個鐘，等黃豆吸足水分之後呢，攞上蒸爐，大火蒸佢半個鐘，然後攞出嚟啊，自然攤凍。準備100克嘅普通麵粉同埋1包醬品發酵菌。黃豆想要發酵好，離唔開呢個益生菌嘅。撒2種粉喺個攤凍嘅黃豆上啊，用手撈勻佢，俾啲豆仔均勻咁裹滿啲粉，然後攞個碟平鋪喺上面，冚翻個濕布啊，發酵佢48個鐘。你會發現啲黃豆啊，俾啲好靚嘅綠菌絲包裹住嘅，咁就講明咗豆坯發酵好啦。跟住咧，用溫開水洗2次豆，點紅心係情分，唔點紅心係本分。如果你有緣刷到呢個視頻嘅，你就俾我點個小紅心啊，俾我欠你一個大人情，都方便你以後想對住做嘅時候呢，仲可以揾得翻呢條視頻嘅。洗好之後呢，放入玻璃樽裏邊，按照1斤豆、1斤鹽、5斤水嘅比例，加入呢個涼白開同埋食鹽，將鹽水啊撈溶之後，冚翻個蓋，放喺有光嘅地方去發酵。前期呢，隔3日左右呢，就翻動2下，防止佢生芽。咁呢個發酵半個月之後嘅樣啊，醬汁顏色變深咗。呢個係發酵1個月之後嘅醬汁啊，開蓋之後可以聞到撲鼻而嚟嘅香味啊！呢個時候呢，用個濾殼過濾咗啲豆渣，簡簡單單，你就擁有咗細個嘅時候用嚟撈飯嘅老豉油，醇香美味，醬香十足啊！真係特別好食嘅，而且用1斤嘅黃豆就可以釀出5斤嘅豉油，成本低，產量高，比外面賣幾十蚊嗰啲溝堆豉油香太多啦！你都喺屋企試下啦。咁如果有朋友揾唔到呢個發酵菌粉嘅，可以點我頭像去我櫥窗度睇下。咁依家快過年啦，咁嗱臨帶翻屋企試下啦。